誕節，我想俾媽媽一個驚喜。我唔知應該買咩啊。小朋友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買份禮物俾媽咪，但係我又唔知佢中意啲咩。哦，唔緊要，等我哋傾下媽咪中意啲乜嘢，然後再按照佢中意嘅嘢買翻適合佢嘅產品俾佢，好冇？好。平時媽咪有冇食啲咩保健品噶？或者佢貪唔貪靚噶？會唔會敷面膜噶？好似會喎。咁就啱啦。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媽咪中意用面膜，咁就啱啦。等姐姐介紹呢款面膜俾你啦。呢款面膜好受歡迎噶，媽咪用完之後塊面好似飲咗水咁樣噶。哇，咁勁！咁我就買呢隻啦。好啊。多謝，幫我搵到件禮物俾媽媽。唔使客氣。邊一個姐姐啊？好咦，Hello。 ，Hello 你好啊！我今日特登嚟咧，想多謝你哋啊，同埋你幫我姐姐揀咗份好特別嘅禮物啦，我好中意啊，多謝晒。唔好咁講啦，其實我都好開心可以幫到佢噶。母親節快樂。多謝你啊！多謝。唔使客氣啦。呢個唔單止係禮物，仲要係佢對我嘅愛。每個客人都有唔同嘅需要，萬寧希望幫客人揀啱每件事，細心加專業，令我哋贏得客人嘅信賴，同佢哋一齊揀最啱自己嘅選擇。